哇！炸起啦，炸起啦！啊，好熱啊！日本最平嘅炸串放題100蚊任食，我食到一半已經想走啦，一路食一路飆眼水，究竟係咩玩法啊？90分鐘之內要食幾多串先至可以回本呢？唔好講話好唔好食啦，我就對呢度嘅衛生存疑。呢間日本超人氣炸串放題究竟係神店定係服到飽？即刻話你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ex。我係 Tola，今日我哋去食炸串啊！係啊，我哋話去食炸串啊，話咗好耐啦，今日都知可以成事啦。同埋咧，我哋今日去食呢一間啊係放題嘅喎。咁就要挑戰一下啦，睇下邊個食得多，睇下邊個可以回本啊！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好肚餓啊，快啲要食啦！意見馬錯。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小貓遊記》。我哋以東京為基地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今日我哋要嚟呢一間串家物語咧，就係位於呢一個錦絲町嘅阿魯卡 Kido 嘅實樓啊！炸串咧本身咧係呢一個關西名物嚟嘅。如果你去大阪旅行咧，就會揾到好多啊街上邊嘅食炸串嘅餐廳啊。咁當然啦，喺大阪以外咧，日本好多地方都有炸串食嘅。嗱，好似咧呢一間串家物語啊，就係食炸串嘅專門店啦，同埋放題嘅，亦都係連鎖店嚟嘅。平時咧食中午咧就2000 yen 大人啊，就可以放題任食90分鐘嘅。嗱，除咗有炸串食啦，有甜品食啦，有蛋糕啦，跟住咧仲有雪糕食嘅喎。哇！真係食嘅種類啊非常之多啊，見到都流口水啊！哇！呢度嗰個座位啊，其實都坐得幾舒服嘅。我哋今日2個人嚟食咧，都俾咗個4人台啦。落到嚟咧，見到中間有個油炸爐嘅，係咪兩邊啦，可以炸啲唔同類型嘅嘢嘅。咁跟住咧就俾咗一個麵包粉啦，同埋一個係麵漿啦。咁咧就頭先個 staff 就教咗我哋點樣食啦。首先咧攞啲串串咧就點咗啲麵漿，再點麵包粉就攞去炸嘅。同埋咧呢度咧仲有一個指示嘅，咁咧就話俾你聽炸啲乜嘢咧需要幾多時間。大概啲肉類咧就需要2至3分鐘嘅。咁肉類以外咧就係分半鐘就得㗎啦。哇！而家即刻出去攞嘢食啦！炸串係主角啦嚇，出邊咧係炸串非常之多啊，差唔多有20幾30種嘅喎。係跟住有肉類啦、海鮮類啦，啊肉類裡面有啲咩菠蘿腸仔啊，跟住有呢個章魚燒都有喎，跟住有豬肉啊、牛肉、雞肉嗰啲唔講啦，係嘛？咁除咗有肉類咧，仲有肉類啊，仲有呢啲海鮮類啊，有啲好細粒嘅一啲帶子啦啊，跟住有蝦嘅。跟住有呢個菜蔬類啦，菜蔬類咧有菇啦，有菜啦，有西蘭花啦，跟住仲有 kimchi 嘅喎，哇！我都攞咗好多嚟食㗎啦。除咗炸串之外咧，當然有呢個沙律啦。沙律個本身就唔係好多嘅，係咪攞咗呢個4款啊，西蘭花啊、啲豆啊，同埋啲薯仔沙律啊，同埋啲海帶嘅。跟住就見到有甜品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食呢個炸串啊，最重要咧就係呢個醬汁啊。咁出邊咧放咗好多罌嘅，喺啲罌裏面就係啲唔同嘅醬汁啊，有啲比較甜厚啲嘅啦，有啲比較濃味啲啦，跟住有啲期間限定嘅有呢個梅子醬啊，跟住仲有啲醋嘅，咁樣仲有啲係蘿蔔醬嘅。咁我攞咗自己揀咗4款啦，真係點嚟食嘅。哇，Tola頭，你呢做啲乜嘢啊？我梗係唔執先啦，我拎嗰啲肉先啦，係嘛？有豬肉啊，有雞肉咁樣，仲有少少比較異類啲嘅，有啲菇啊，仲有個kimchi炸kimchi，好似有啲怪怪地啊！呢個係期間限定嚟㗎，炸 kimchi 係咩？嗱，我今次嘅策略咧就係主打炸肉類啊，咁食得多肉類嘅話咧，咁就會回本啦。哇，好緊張啊！即係都自己 DIY 開始炸串啊！點一點麵漿先，唔好太多，太多咧陣間會比較漏啦。跟住咧就點呢啲麵包糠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係咁樣嘅咯喎。嗱，如果驚油彈嘅咧，就可以放呢個啦。咪睇唔到熟味咯。咁計時間啊嘛，攞手機計定時間，set 定鬧鐘咪得咯。哇！炸起啦，炸起啦！頭先嗰塊炸肉啊，炸起咗係咁樣嘅咯喎。哇！見到都唔健康啊！好似好燶咁喎。嗱，係開始食炸串之前咧，教大家一句日文啦嚇。炸串咧日文咧叫做庫斯亞嘅，庫斯咧就係呢個串串，亞嘅咧就係炸嘢，咁所以咧就庫斯亞嘅。大家跟我講一次啦。庫斯亞嘅係啦。
呢個係炸雞肉嚟嘅。啊，好熱啊！哇，熱到爛口啊！好熱啊！都幾香口嘅，不過好熱啊！同埋佢要燶，下次唔好炸咁耐啊！嗱，齋咗嗰啲咧就放喺路邊啦，擎一擎油啦，哇唔使咁熱氣啊！哇，呢啲咩嚟㗎？咁嘅樣嘅，都分唔到啊！炸完之後都分唔到係你定我嘅，全部都一樣樣嘅。黑蚊蚊都唔知咩嚟嘅。係啊，全部都咁嘅樣，三支都一樣樣。我覺得冇乜特別喎，都係普通炸嘢咁樣啦。但係好辛苦喎隻眼，啲油煙醃到眼好出晒眼水嚟㗎。你已經戴咗眼鏡咯喎。係啊，有防彈玻璃喎。嗱，我呢兩串咧，一串係炸雞胸肉嚟嘅，一個咧就係炸蝦嚟嘅。我試下個炸蝦先，點啲梅子醬啊！炸蝦幾好食喎，佢連啲蝦皮都炸到脆晒啊！試下呢個炸雞胸肉啦，跟住點呢個濃啲嘅醬啊！有少少似麥當勞嗰種炸雞啊！炸開有條路啊，唔好咁煩啊！一次過炸多啲啊！一串一串炸得唔知炸到幾時咯。但我覺得有少少昆水喎得。點解咧？出面咧話有生果食喎，入到嚟咧唔見有生果，仲諗住食下生果啊打下底啊，唔好咁熱氣添。有生果啊！頭先我見到有呢個菠蘿腸仔啊，嗰個炸噶嘛，原本係解熱，原本諗住我係解熱氣嘅，之後點嚟炸咗味又好似熱氣，哇！我真係頂唔順啊！啲油煙好勁啊，卜咁樣喎，10個試坑9個蓋啊！呢個咁嘅蓋點知冚得邊一邊好？冚左定冚右好咧？呢個咧係炸菇啊，同埋炸 kimchi 啊。啊，其實咧我發覺咧係唔需要炸太耐嘅，炸得太耐咧就好硬嘅。嗱，咁樣已經好靚啦。哇！咁樣叫靚啦，黑麻麻咁樣喎。哇！呢個金黃色喎，咩黑麻麻呢個？嗱，為咗清一清嗰啲好油嘅感覺、油膩嘅感覺啦，我拎一碗青菜湯啊，菜都冇嘅。嗱，其實咧炸多幾次咧都有少少竅門㗎啦。你睇咧佢比較細粒啲嗰啲嘢咧，譬如呢粒好細嘅帶子啊，咁咧基本上咧炸半分鐘就得㗎啦。炸得太耐咧就會燶㗎啦。咁有啲稍微大塊啲嘅，好似呢啲咁嘅咩蓮藕啊呢啲咧，就可以炸稍微耐少少。咁啊，如果你怕燶咧，就記住啦，個時間唔好炸得太耐啊。我知係會燶，但係熟唔熟先？未熟得透啊，食落口啊。蔬菜咧其實生食都冇所謂嘅，所以生少少都 OK 啦，係嘛？大致要係啦，肉類咧就一定要煮熟，一定要炸透先好食啊！哇，食咗第一輪啦，我已經食咗11串咯喎，你食幾多先？睇下又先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1喎。話一樣喎，啊不分勝負唔係啊，仲有2支啊。哇！我搞錯啊，我而家即刻出去攞嚟食啦。第二輪啦，我正啦，全部都攞晒啲肉啊！有雞肉啊、豬肉啊、蝦啊，同埋啲三文魚，同埋咧我中意食呢個 kimchi 啊，幾吊味，幾好食㗎。食呢個咧就冇死啦。我哋食咗9個字啊，個炸爐啲油咧已經炸到咧黑麻麻啦，都唔知佢幾時會換油嘅咧。我嚟咗咁耐咧，都未見佢換過油喎。我見到隔離台嗰啲油都係咁樣炸住嘅喎，就算冇人食嘅台都係啲油都係咁空炸住嘅喎。嗱，先唔好話啲嘢好唔好食啦，菠蘿真係好細粒啊，都唔夠蝕牙啦。仲有限時間喎，個半鐘，我諗我都係做蝕本貨多㗎啦。哇！拖拿晒，你頭先就話食唔飽食唔夠，其實你有方法嘅。個竅門咧就係一路炸，嗱呢度炸咁嘅，跟住咧嗰啲就擎油，跟住呢度咧就繼續咧就整漿同埋包粉，咁呢啲流水作業咧就唔好俾佢停，咁樣咧就可不停咁食啦。嗱，另一樣咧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咧，就係佢嗰啲肉啊，雖然係生肉啦，cut 咗俾你嘅，咁但係咧佢呢個揸呢個扶手呢個位啊，都唔知有冇同啲生肉有交集嘅。我自己店面炸完嚟食咧，都唔知會唔會交叉感染嘅。睇落去好似唔係咁衞生啊！哇！而家差唔多食咗1個鐘咯喎，剩翻半個鐘，你食咗幾多啊？我睇下先。嗱，我食得咁多啦，不過唔數啦，食極都未飽咁樣，我氣驚㗎啦，唔會再挑戰落去㗎啦。無謂同自己健康作對啦，話咁不如留翻啲時間啊，
佢食下雪糕個啦，係咪啊？哇！花2100入嚟食雪糕，你啊真係智商稅咯！頭咁你又食咗幾多寸啊？我頭先數過咯喎，你呢度估下有幾多寸？呢度啊，唔知道啊。呢度有45寸㗎。哇！你就係食呢啲回本啊？睇下仲唔夠啊？咁大個喎！我攞咗啲佢而家期間限定嘅抹茶甜品啊，做得好精緻啊！有呢個抹茶饅頭啦、抹茶小蛋糕啦，同埋呢個抹茶紅豆蛋糕㗎。跟住仲有抹茶啫喱啊！又幾好食喎，唔甜啊！好啦，最尾講翻少少結論啦。我終於係4個唔字啦，唔健康、唔衞生、食唔飽，同埋唔會再嚟嘅。咁我講翻少少公道話啦，其實咧我哋都食咗成差唔多40幾支㗎啦。咁你每支計翻50yen咧，都差唔多2000幾yen啦，仲未計你食甜品喎。其實咧都回咗本㗎啦，同埋咧都幾好玩幾得意啊！有啲小朋友嚟食嘅話咧，一定好開心啊！如果你係未試過食呢個炸串放題咧，咁不妨可以試一次啊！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個鐘仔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馬丹呢〜